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？而家視頻直播緊㗎，點解要你要用手機睇咁蠢樣啊？我做乜打個 GIK 俾你係 QIK 啊？唔好意思，唔係，等，喺電腦上邊都可以睇㗎嘛，屬豬。喺電腦睇仲流暢啦。係咩？係下邊嗰個啊？重新俾咗個 link 嚟，我已經睇到我自己個樣。黑蒙蒙唔係啊嘛？你電腦黑咋係嘛？咪好似攝像頭咁咯，不過呢，就可以放上去網上邊，人哋打開個網址就可以睇到咯。係啊，全世界都睇緊我嘅而家，而家仲聽緊我講嘢添啊！有機會刪咗呢個嘅，可以嘅。你講嘅嘢人哋聽唔到，你會睇到有延遲嘅係嘛？你聽到會有延遲嘅樣同埋嗰啲聲呢，係會因為佢要傳上網，延遲都好犀利添，差緊成半分鐘到咯。掃下啲環境俾你睇下。翻嚟啦，翻嚟啦！好似當攝像頭咁用我。卡住咗係 Zoom 緊噶嘛？係啊，你嗰個要收錢嘅，如果要用 iPhone 嘅話，仲免費嘅咩？哦，嗰個
你要註冊個 iTunes 嘅帳號先得喎。iTunes 嘅帳號你申請咗未啊？你電要破解咯，好似已經咁講。我停咗個 stream 先啊！我全世界睇住我傻咗。係啊。